嗱，大腹肌派風啊，隔離呢間周氏粥城啊，聽講出咗新品啊，帶大家去試試 ，Let's go！ 重新裝修過緊啊，而家做翻自助粥啊，哇！呢個水率咧50蚊一斤，抵食，一陣試試先。呢個輕魚豆，呢幾可以做粥底啊，好多料啊，增加咗好多新品種啊，係咪？蟹都有喎，得喐嘅喎，啲品種多咗好多啊，好新鮮啊！個老細自己做豬肉批發嘅，所以啲嘢特別新鮮。今晚最緊要啊呢幾嘢，有啲魚扣嚟係嘛？係啊，有啲係肉扣。哇，真係好豐富啊！粥底火鍋啊，都好抵食啊！啲人5蚊、10蚊、20蚊，好新鮮啊！呢個嘢好多街坊懶煮飯都會過嚟食嘅。呢個水律啊，50幾蚊一斤，又可以控溫，又可以清燉，仲可以照煙添啊！而且佢哋有啲咧，全部都係新鮮嘅，即點即做嘅喎，唔係啲嘅冰鮮嘢嚟嘅喎，值得閒你試試啊！咁香香啊！加隻雞入去炆，炆翻2啖白加汁，真係舒服。雞都係手地雞啊！你睇下啲肉質。已經炆到好入味嘅，羊肉、雞項、大鮮雞、水律都有做，晚市加宵夜做街坊生意，出品有保證，可以過嚟試試啊！